我擺落個兜。唔會，我要擺落個手佢。一紮。辣椒摘唔完啊！啲種子喺邊度買㗎？啲辣椒種子得啦，就係買呢個小米椒、乾辣椒，睇到呢啲籽冇？之後呢，就變成一棵咁大棵嘅辣椒樹啦，哈哈哈！再用 recycle box， 你有冇轉窿㗎喺個底？有，呢度唔係一棵㗎，呢度有7棵㗎。嚇，7棵咁多啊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棵。呢度已經摘咗第2輪啦，準備入去整我哋屋企嘅招牌蒜蓉辣椒醬。呢啲葉可以滾湯嘅，好香嘅，滾豬肝瘦肉啊，一流。一係蛋花湯，摘唔完嘅，可以摘多幾輪。呢個又係摘唔完。每年呢個時候呢都好多。呢個時候即係幾時啊？9月份，同埋韭菜都係摘唔完。好啦，呢度已經摘咗好多轉啦。呢個冇，呢個大飯。攞嚟炒呢個薑葱蠔油雞啊、菜寶蛋啊、韭菜蛋啊，即係當葱嚟炒嚟食咯。即係滾啲湯粉麵啊、乾撈麵啊，都係可以用韭菜嘅，佢可以增加韭菜本身嘅帶嚟嘅香味。你係咁就行啲攞刀呢？攞刀，執佢哋。好啦。切刀。嗯。哇！一下摘咁多，摘晒佢今日攞嚟炒蘑菇雞、韭菜蘑菇蠔油雞。我哋最鍾意嘅就係 free range corn fried chicken，
英國個黃油雞。Good job，佢又會再生㗎啦。呢度痕有些少喎，呢度已經摘咗有10輪啦，痕可以再摘，好犀利喎。啲韭菜呢喺超市買好貴㗎，即係上次我片都有影到啦，一細紮都已經1磅，呢度起碼20磅啊。所以呢度有20磅咯。你睇呢度咁多，你攞個手攞下睇有幾多？成個手，哇，好多喎，好多喎。OK，呢度摘咗成10輪，算係咁噶啦。嚟呢度靚，呢度靚，前面靚。第1輪、第2輪、第3輪好靚嘅，因為呢度已經10輪咗噶啦。好開心啊！今日喺我哋嘅後花園摘咗好多新鮮嘅蔬菜。耶！耶呼！耶呼呼！今日摘，人哋聽日摘。咪食咗呢個先得嘛？新鮮煮、新鮮摘、新鮮食。OK。擺落嚟。嘻嘻。準備整嘢食啦！準備整咩呢？整蒜蓉辣椒醬。我哋屋企最鍾意食嘅招牌係我個 signature 嘅 chili 咖喱 sauce。
呢個呢，就係頭先新鮮摘好咗嘅辣椒，烘乾咗佢之後呢，打成碎，之後就可以整新鮮辣油啦。咁淨係點呢個辣油呢，就已經非常之惹味噶啦。有冇人好似我咁樣無辣不歡呢？自花園種嘅枸杞葉啦，就會點樣煮啦？就會滾呢個豬肝瘦肉湯，非常之惹味嘅，送飯一流啊！咁依家就係響咗鐘啦，就5分鐘之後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啲咖喱已經係炸透咗噶啦，咁唔需要炸到真係好 brown colour 嘅。總之咁樣呢，炸熟咗呢，外皮脆脆地呢，有少少 light brown colour 就得咗噶啦。啲油真係好熱嘅，好滾熱嘅，所以喺屋企呢，整自己中意食嘅嘢呢，好多嘢都係愛好小心，注意安全，唔好急，唔好嘈。咁都好中意調教呢個甜生抽嘅。呢個甜生抽點樣調教呢？我上一條片都有教過啦，即係少少，即係1羹嘅熱水啦，半羹嘅糖啦，1大羹半嘅生抽啦，就係甜生抽嘅食譜啦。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呢個半羹，一係1大羹嘅辣油，即係溝一溝佢啦，就係美味嘅醬料噶啦。咁呢個係咩名堂啦？呢個係我哋朝頭早起身啊，好中意食嘅紅燒牛肉湯河粉啦。咁會加翻隻半生熟蛋啦，再將個紅燒牛肉點一點自家製嘅辣油呢，就非常之完美無瑕噶啦。呢個都係朝頭早起身，一係晏晝啦，好中意食嘅就係呢個乾燒蝦仁炒河粉啦，再加個翻1羹嘅辣油喺旁邊啊，令到佢更加有風味，同埋食起嚟好夠辣，好刺激，非常之好味嘅。食完之後呢，一定要嘆翻自己中意飲嘅茶啦。自家製嘅辣油呢，真係冇得彈啊，用處非常之多，蒸煮、送飯、送麵、送任何嘢都一流啊！中意食辣嘅朋友，勤快啲整，等咩啊？